官司纏身嘅喎。佢咧就40幾歲啦，己未年出世嘅，即係1979年啦。咁佢就嫁咗個好老嘅阿伯，咁想搞離婚啦，冇搞到之後咧就打交，打完交之後咧就而家等判刑啦。等判嘅時候咧，佢老公咧就喺還押嗰陣時咧就離世咗啦。咁呢個八字大家都估到佢係邊個㗎啦，係咪啊？睇一睇呢個八字咧，呢個八字咧命造咧就係丁卯日啦，生於己未年庚午月戊申時，日主咧丁火，生於5月，算係得令喎。地支佢個日柱嘅地支係卯木喎，又生火喎。跟住年支同埋月支又午未半會火局喎，哇，火勢好旺啦，係咪啊？年干己土，時干戊土咧，就幫手泄壽啦，兼身庚金財星啦，形成咧身旺用財官之象，望落去非常之唔錯喎。日主丁火，坐卯木受身，月令午火咧就係見祿啦，見祿格嚟嘅喎，身強有力，性格咧就比較硬啦，因為佢好強啊嘛，變咗係好有氣魄嘅，做嘢想做嗰樣咧，佢就會做啦，上到就財星庚金得祿喎，係嘛？天干就係庚啊嘛，得祿於身，係咪啊？為命局嘅財星，主才華同埋財富源頭。食傷咧就土金相生啦，土又生金啦，戊己土咧就透咗出天干嘅，喺年柱同埋時柱嗰度係泄火之旺氣啦。咁平衡命局咧，主聰明能幹啦。命理特徵咧係為人剛毅果斷，做事有主見，具領導能力同埋事業心，好有事業心啦！你見佢周圍行街直播啦，係咪？咁身旺咧，佢自然能夠任財官啦，一生衣食無憂。事業上咧，應該係會有獨立發展嘅潛能嘅。但係當我哋知道呢個八字唔係普通人喎，佢係何太嚟嘅喎，咁從中我哋又睇唔睇到何太貪財、剋夫、賺唔到錢同埋白痴呢啲嘢咧？咁我哋睇一睇貪財先啦。首先喺八字之中咧，財咧係代表咩啊？代表慾望啊嘛，係咪啊？物質啦、金錢啦，食神傷官咧，即代表索取嘅手段同埋執念。佢哋食神傷官係生財噶嘛，係咪啊？咁就睇下就用啲咩手段可以攞到錢啦，唔淨係做老闆，唔使打工啦，咁樣識啲老男人啦，令呃晒佢哋啲錢啦，咁呢啲就係手段嚟嘅。命盤咧，依個時柱咧就係戊申嚟嘅，申金咧就係正財，佢透出月干庚金係偏財嚟嘅，月干嗰度。咁同時咧，年柱己未咧，同埋時干戊土咧，皆為食傷。滿盤嘅食傷全力去生財星庚金啦，天干嘅庚金係地支嘅辛金。食傷生財嘅人咧，對金錢咧極度渴望心思全部放喺點樣賺錢、獲取利益嗰度，即係揾到錢就得噶啦，不擇手段嘅可以。如果身旺足以任財，就會表現出對財富嘅強烈主動性喺旁人之中咧，即係事事都講錢嘅就形成咗一個好貪錢嘅象啦。咁第二咧，講係剋夫啦。剋夫係點喺命局裏邊？要傷官見官啊嘛，比劫奪官啊嘛，或者係日支逢刑沖啦。
女命咧就以官殺克日主嘅五行咧代表夫星嘅。丁火女命佢個夫星係咩啊？咪水咯，係嘛？水克火啊嘛，係咪啊？而家你睇唔睇到壬水啊、癸水啊之類嘅水啊、亥子丑之類嘅水啊冇喎地下，係咪啊？啊，通觀呢個八字嘅八個字咧，己未、庚午、丁卯、戊申咧，完全局中咧滴水皆無喎，正官七煞都冇喎，屬於典型嘅夫星不顯啦。嗱，夫星不顯嘅人咧，佢咧喺流年大運咧遇到咧，佢係可以結婚嘅，但係咧過咗嗰個流年或者過咗嗰個大運咧，佢就會離婚嘅。所以點解有一啲靚女咧，佢係會結婚嘅，生埋一大竇仔女啦，跟住又離婚，跟住到佢流年大運又嚟啦，佢又好渴望嘅。通常呢啲人好渴望組織個家庭噶嘛，因為成日見人哋一家人咁開心，係嘛？齊齊整整咁開心，好渴望有一個咁大家庭嘅齊齊整整嘅。你睇佢傷官係好重嘅，時光係透出無土啦，傷官啦，喺命理之中咧，傷官係專門克制官星嘅。官星咪即係丈夫咯，啊或者係女人嘅職業啦，甚至冇而家佢要面對嘅官司啦。全局都冇水嘅，但係傷官高透，一旦流年大運出現夫星咧，水咧就會立即遭受到無土猛烈嘅克土啊，傷官見官啊，代表性格強勢啊、挑剔啊，容易對丈夫施加極大嘅壓力。你可以睇到啦，佢平時嘅直播，哇幾強勢係咪？對佢老公指指點點，講句説話講錯都鬧一個鐘嘅。咁你話佢幾恐怖啊？真係。你見到日支啊？日支係咩啊？日支係夫妻宮嚟㗎。男咧日支咧就係佢嘅第二個老婆，女咧就係佢嘅老公啦。咁日支係受制嘅，日支卯木咧係夫妻宮嚟嘅，俾月令午火引導到咧半合啊，卯同午係半合啊，又被時支辛金暗克啊，卯申暗合啊，財星華印啊，呢啲叫做財星華印都喜事良人啊。夫宮不穩，夫星不現咧，喺古時咧就被定為克夫或者婚姻不順、反目成仇嘅特徵啦。咁呢啲咧係佢嘅表現出嚟咧，呢兩年咧大家都睇到啦，叫做克夫相啦，克夫嘅八字嚟嘅。仲有咧就係點解嗱？佢成日都咁勤力做嘢咧，你見佢啦。前一排我見佢又走去揾鋪頭做生意啦，或者呢兩年來咧，佢走走趯趯落大雨啊，俾太陽曬啊，又熱啊又辛苦，佢都通街做直播啊，或者咧為咗想喺室內做直播啊，又走咗翻去大陸嗰度啊，又去呢度又去嗰度，又甚至乎租咗酒店住添嘅。咁佢都好勤力嘅喎，做嘢，佢係非常之想發達嘅人嚟嘅嚇。但係佢咧個命局咧就出現咗一樣咧，叫做比劫奪財啦。通常咧身強嘅人咧都好容易出現呢一樣嘢。比劫係咩啊？比劫就係比肩，比就係比肩，劫就係劫財啦。代表同輩競爭者，亦都係幫身嘅火嚟嘅嚇。火，你見佢個八字點啊？見唔見到好多火啊？午未又化火喎，係咪啊？天干丁火啦，係咪啊？下低又有卯木啦，日柱辛火喎，火勢非常之旺啊！咁月令午火力量係好大嘅，佢同日主丁火同氣，同時咧午火咧虎視眈眈望住月光嘅庚金同埋時支嘅辛金嘅，喂！你又係火，我又係火，係咪啊？你想要錢，我都要想要錢嘅喎，係咪？月柱同埋年柱合咗個午未化火，亦都係好大嘅力量嚟嘅喎。佢哋個個都想要錢嘅喎，係咪？虎視眈眈咪爭嘅喎，唔係話喂同一個八字裏邊，我唔同你爭啦，大家都係同一個八字啫，唔會係咁嘅喎，喂大佬，係咪？比劫禍而無殺戶財啊！係咪財要殺戶㗎嘛？係咪啊？代表生命中賺到嘅錢咧，或者睇中嘅利益嘅咧，極容易同他人發生爭奪啊！你睇下佢喺度做直播喎，
日日做1個鐘做3場，係咪啊？應該賺好多錢啦，係咪啊？誒冇喎嚇，佢同行搶晒喎，佢成日話你食人血饅頭喎，係咪啊？哇！轉播佢嘅片啊唔使做啊，都賺幾萬蚊一個月喎，有啲仲話賺百幾萬添啊，喺個最高峰嗰陣時。咁你話呢啲咪就係比劫奪財嘅現象咯？比劫旺冇殺護財，代表生命中賺到嘅錢咧，或者睇中嘅利益咧，好容易同人哋發生爭奪啦。呢啲叫比劫奪財啦，亦都暗示咗佢嘅人性格中咧帶有爭強好勝、好面子，容易因財同人發生衝突或者財來財去嘅特點啊。咁佢細個嗰陣時咧，應該就係咧屋企兄弟姊妹多。咁你都聽過佢講咧，話屋企有唔知5個定6個兄弟姊妹㗎啦。咁一碗飯都要6個人爭啦，係咪先？咁出到嚟做嘢，佢喺職場裏邊咧，應該咧都係成日同人哋唔啱啊，嗌交咁啊！你見過應該呢個人咧係冇乜朋友嘅嗱，好似啊同有一啲嗰啲助手啊，教佢上 YouTube 啊或者上抖音做直播嗰啲人咧。一排咧，佢就會同人嗌交噶啦。一段時間，好一段時間，佢又會同你嗌交噶啦。咁變咗咧，佢咧喺直播嘅時間咧，佢仲會話邊個衰邊個衰邊個衰嘅。好多時咧，同佢好一陣又唔會好得耐嘅，除非你不斷俾着數佢啦。例如俾錢佢啦，佢最中意就係錢啦。你冇錢俾佢咧，你反翻轉頭，喂，我同你做管理員喎，你請我食餐飯飲餐茶都得㗎。哇！你要佢俾錢請你飲茶食飯咧，咁就唔得噶咯喎，係咪啊？甚至冇咧，佢咧譬如好似有一次，我記得佢係直播嗰時第一次收到課金咧，啊好開心啦！咁佢即刻嗰把口咧就話我將啲嘢咧，將啲乜嘢嘢咧會捐去邊度邊度咁樣樣喎。呢啲人咪就係把口衰咯，係咪？又明明之錢係落咗你袋嘅，你又要分出去嘅。跟住分咗出去之後咧，諗下又好似唔係好想喎，又收翻晒喎，咁咪形成好多嘅是非咯，係咪啊？咁你話咁樣係咪俾人覺得你好白痴咧？喺命理學嚟上高咧，唔會稱呼呢啲叫白痴嘅，係會要睇一睇咧佢嘅印星係咪受損嘅。通常咧印星受損咧。都會有咁嘅現象嘅，同埋仲有一個咧就係食傷係咪流於表象啊？印星咧就即係木啦，喺佢嗰度，因為木生火啊嘛，係代表智慧、理智、吸收能力同埋良心嘅。食傷代表兔獸，土嚟嘅食傷喺佢個八字裏邊。表達同埋小聰明，命盤顯現係點啊？呢一組咧日支係卯木，係偏印。係全局唯一嘅智慧同埋理智嘅來源嚟嘅。咁你睇到佢咧係財星壞印嘅。其實佢個日支咧有卯木係非常之好嘅。咁可以見到咧，如果你個夫妻宮咧係有印星咧，佢係會好錫你嘅老公有咩都會好似媽媽咁樣對你咁樣呵護啊照顧咁樣，你可以睇到咧佢會中意嫁一啲咧大年紀嘅丈夫添嘅，咁印星啊嘛，印星係長輩啊嘛，係咪啊？咁你見佢係嫁可伯咁大個，大咗30幾年喎，佢仲講過咧，佢之前嘅老公咧都係大佢好多嘅喎，係咪啊？咁所以咧佢個日支咧就係卯木嚟㗎啦。咁時支申金，佢隔離嗰係卯木嚟嘅喎，金自然會克木㗎啦，形成咗財旺壞印啊！呢啲叫貪財壞印啊，都喜事良人啊！有句説話叫做，咁佢真係唔係好人嚟嘅喎，係咪啊？貪財壞咗個印喎，明明印星係可以個老公可以同你好好同你一齊生活嘅，係要搞到離婚啊，搞死佢為止嘅。仲係親手搭到佢咧，入醫院住嘅，係咪？印星係代表理智噶嘛。當一個人財星利益慾望過大嘅時候咧，印星嘅理智良心咧
就被財壞咗噶啦，俾金黑咗目噶啦，就會為咗眼前嘅利益咧，做出極其糊塗、唔理智，喺旁人睇嚟不可思議嘅愚蠢啊！呢種愚蠢咧，就唔係智商低，而係貪錢貪到頭腦都即係好似暈咗咁啦，被貪念都蒙蔽咗雙眼啊，導致咧做出咧智慧前程嘅驚人舉動啊！仲有咧就係自戀性人格障礙嘅，佢係有嘅。睇八字裏邊咧，睇唔睇得到咧？我哋試下睇一睇啊！喺自戀性人格裏邊咧，叫做乜嘢嘢啊？喺八字命理裏邊咧，主要咧就睇下佢身旺無際啊，或者傷官高透啊，或者比劫過旺呢三種特徵咧嚟做比較，睇一睇佢係咪自戀性人格嘅。呢個命局己未庚午丁卯戊申八字結構咧啱好完美咁樣咧，係適合咗心理上自戀人格嘅幾個核心心理特徵啊！睇一睇咯喎。第一，唯我獨尊同埋自我膨脹嘅佢，就係覺得自己最靚啦，又越嚟越靚，人哋一讚佢多謝讚美咁樣樣嘅喎。你見佢成日都買衫打扮嘅啦，覺得自己係天仙咁靚啊！佢仲曾經話過哎呀，你睇下你個孫啦〜嗰個女朋友，哇咁肉酸咁老嘅，一陣間又話，哎呀睇下髮型師嗰個老婆，哇肉酸到啊！因為人哋會咧，妒忌你有個咁靚嘅老婆嘅，咁優秀嘅老婆嘅，咁呢啲咪唯我獨尊、自我膨脹咯。因為佢身邊有一個僕人係個老公阿可伯啊嘛，係咪啊？佢成日都喺度捧佢啊，讚佢啊嘛。係嘛？丁火咧，生於5月就係見六格，年之未土咧，又同午火咧伴會火局。喺心理學上高咧，比劫咧火咧就代表自我啦、自信同埋存在感。火旺到咗極致咧，人會變得極度自信啊，爆晒燈啊，真係主觀意識極強啊！自己認為永遠自己都係啱嘅，人哋係錯嘅。喺自戀人格中咧，呢啲表現為極高渴望成為焦點啊！人人都要以佢為中心。但係你睇下佢，連你佢賺錢啊，第二啲網台都係以佢為中心嘅。佢講一句説話，啲人都喺度攞佢句説話嚟做一個鐘頭節目嘅，可以係嘛？認為自己高人一等啦，咁樣就令到佢更加覺得自己係高人一等。佢就算講句説話，打個乞嗤俾蚊咬咗勾下格旯底啊！你哋啲都可以賺幾百萬㗎啦，圍住佢嚟做中心就，佢無法接受到別人嘅批評同埋忽視。你批評佢同埋忽視佢咧，佢係好唔開心嘅，係咪啊？你讚佢就開心啦。佢表現欲咧係好強嘅，同埋缺乏同理心嘅。點解會缺乏同理心咧？通常一個人咧，佢傷官重咧，就會缺乏同理心噶啦。佢唔會諗你嘅感覺嘅，唔會諗你嘅感受嘅。佢唔會諗下喺節目中同佢未離婚嘅丈夫喺度講嫁第二個老公啊，同第二個男人有第二個男人追佢啊。佢唔會有同理心嘅嚇，佢會令到隔離同佢一齊嘅人係非常之痛苦嘅。佢八字顯現咧係時干咧戊土傷官，同埋年干己土透出食神同埋傷官啊。命理嘅特徵係點啊？咁樣傷官係代表才華嘅吐秀啊嘛，但係亦都代表狂妄啊嘛，不服管束啊嘛，喜歡炫耀同埋包裝自己嘛。佢真係幾中意炫耀自己㗎，係咪啊？成日都話自己係爸爸最中意嘅女嚟㗎。6個之中都係要最中意係佢。人咧喺香港咧，70%人都唔夠佢靚㗎，係咪啊？咁咪成日喺度炫耀自己咯。佢炫耀自己嘅方法就係仲係狂妄不服管制
係咪啊？傷官旺嘅人咧，往往咧口才極佳嘅，你可以見到佢咧，佢識唱歌嘅。逢係傷官食神嘅人咧，都中意唱歌嘅。你見好多歌星啊、明星啊，佢都要有傷官食神呢一樣特質嘅。同埋咧，佢係口才非常之好嘅，極具表演欲嘅，喜歡活在別人嘅讚美同埋崇拜之中，人人圍住佢嚟讚佢就最開心啦。但係傷官咧過旺而無正官約束咧，會導致咧行事咧流於表面啦，極度自私。喺心理學上咧，對應自戀者缺乏真正嘅同理心。做咩啊，伯伯？我隻貓喺度叫，喂喂喂喂！唔好打交，唔好打交！喂，唔好打交，唔好打交！睇一睇隻貓先，打交！喂，伯伯唔好打交，聽唔聽到？呢個今日都打交，我唔知點解佢成日打交啊！而家係咪啊？佢係缺乏同理心嘅，習慣剝削同埋利用他人來成就自己嘅特質嘅。咁啊，騎住佢個老公啦，要佢攞錢俾佢啦，掠晒嗰啲錢啦，等自己做生意啦，發達啦。佢每一樣嘢咧，都係衡量咧利益嚟做嘅，冇益處嘅嘢咧，佢係唔做嘅。例如佢曾經喺個直播嗰度咧講過，冇錢就死開啲啦咁樣，係嘛？同埋佢大話連篇嘅。局中嘅食傷全力去生金啊，同埋咧財星係得祿嘅。呢種結構嘅人咧係非常之務實，佢哋嘅自戀咧往往需要建立喺物質、金錢、地位嘅實質掌控之中。佢哋會為身邊嘅人咧，包括伴侶啊、朋友啊，視為自己嘅資產嘅，或者展現咧身價嘅工具嚟嘅。而非真正嘅情感依靠嘅。佢嫁個老公唔係話諗住點樣同佢過人世啊，真係對佢好嘅。佢只係睇準佢有錢冇錢嘅啫，冇錢你就死開啦。甚至冇佢最親嘅仔啊，對佢冇乜益處咧，佢都好唔會照顧佢噶啦。佢外強中乾同埋內心脆弱嘅，可以喺邊度睇到咧？就係財星懷孕啦。八字睇到佢時支申金，暗中克制日支卯木。申金係咩嚟㗎？財啊嘛。卯木係咩啊？印星咯，咪財星懷孕咯。財星懷孕心理學指出咧，自戀人格嘅內心咧，深處咧極其脆弱嘅。其實佢內心雖然佢表面咧係好似好強啊，其實咧佢內心係充滿自卑嘅，需要靠外在嘅狂妄嚟掩飾嘅。例如將自己打扮到好靚啦，大聲咁同人哋爭執啦。喺八字中咧，印星咧代表內心嘅安全感同埋理智。而家佢俾金克咗佢喎。當財星懷孕嘅時候咧，意味住當外在嘅物質同埋讚美或者金錢咧，一旦消失咧，或者被觸及利益嘅時候咧，佢哋嘅理智咧、印星咧就會瞬間崩潰嘅，轉化為極度嘅憤怒、焦慮或者歇斯底里咁樣爆發啦、發怒啦，鬧周圍嘅人啦。佢唔係第一次鬧佢身邊嘅人嘅啦，或者直情係喺網上高咧鬧同佢一齊共事嘅朋友啦，幫過佢嘅人啦，一旦冇利益歸自己咧，佢就會同你反面噶啦。你唔可以喺佢身上攞到任何嘅利益嘅，佢只可以從你身上攞利益嘅啫。總結呢個八字呈現出火旺土燥金強嘅意象，五行極其缺水啊！官煞嘅洗滌同埋約束，冇水嘅降溫，火同埋土嘅狂傲就會失去控制。喺性格上就會走向極度自我中心、剛愎自用、唯利是圖嘅自戀性人格啦。我哋睇一睇咧，佢嘅2027年係咪2月嗰陣時咧，佢身上孭住嗰個官司啊嘛。喺八字裏邊咧，官司同埋判罪咧，主要咧都係睇官煞。
約束同埋法律。傷官咧就係挑戰法律同埋三刑。牢獄星咧，例如天羅地網、災殺嘅交戰情況嘅。針對呢個八字咧，己未年啦、庚午月啦、丁卯日啦、戊申時啦，佢嘅命局本身就埋下咗極大嘅法律訴訟隱患嘅。特別喺特定嘅流年咧，極易引發官非纏身嘅，甚至面臨判罪嘅危機。我哋可以從以下4個命理層面嚟剖析一下，睇一睇，試一試，睇唔睇到佢點解會具備呢啲惹官非嘅特質咧？惹官非、惹是非咧，嗱，佢個人好惹是非嘅喎，佢喺網上高咧，人人都講佢是非嘅喎，佢講一句説話，甚至出一出鏡啦，落街買嘢都啲人都講佢是非嘅喎，佢傷官無際啊，天生具備觸犯法律嘅基因啊，佢命宮結構咧。呢個咁嘅八字咧，時干咧有戊土啦、傷官啦，年干咧有食神己土啦，屬於食傷、泄壽同埋氣勢強旺嘅。喺命理裏邊咧，官咧就代表國家法律啦、監管機構啦、社會道德管範啦。而傷官嘅字面解釋就係傷害官府啦，挑戰權威啦，傷官啊嘛，你咪照字面解咯。挑戰權威啦，無視法紀嘅。傷官旺而無正官約束嘅人咧，性格往往咧係膽大妄為，流於意氣之爭嘅行事不計後果嘅，佢不計後果嘅嗱，好似佢騎住佢老公揼佢啦，佢唔會理後果嘅嬲起上嚟就係咁樣噶啦當佢為咗利益或者情緒失控嘅時候咧，極易做出跨越法律底線嘅事嚟嘅，從而直接招惹官非。第二，你睇佢全局係無水嘅，官殺全無嘅，缺乏自我嘅約束同埋法律敬畏。命理結構裏邊咧，通官全局咧，八字中咧滴水皆無，丁火女命以水為官殺，代表法律約束力同埋自控力。無官無殺咧係點啊？意味着缺乏一條能拉住佢嘅韁繩咁樣嘅人咧，喺順境嘅時候咧就無法無天啦，認為自己能夠搞掂一切法律漏洞啦，飄飄然啦。喺逆境嘅時候咧，發生衝突咧，由於極度缺乏法律意識往往會選擇用極端、最江湖、最暴力嘅手段例如肢體衝突啦，騎喺上高咬人手指啦，去解決問題嘅，最終咧就會演變成為官司，真係無可避免嘅。第三，梟神奪食同埋財星化印啦，因財失意引起訴訟。命理結構裏邊咧，日支卯木印星咧係代表名譽、理智同埋良心；時支辛金財星咧暗黑卯木喎，呢啲咪叫做財星化印咯。當財星金去瘋狂破壞印星嘅時候咧，金克木咧，命主會因為極度嘅貪財、爭奪財產同埋家庭財產贍養費遺產呢啲佢都會去爭嘅喎。佢口話唔爭，佢個心好想要嘅或者佢甚至乎遲啲，如果佢覺得會有一大筆遺產嘅，佢會鬧上法庭爭都會嘅。佢第日係咪？佢會揾錢同你打官司啦。如果佢覺得佢自己係未亡人可以攞到大遺產嘅時候，印星亦都代表名譽同埋文書財星化印都意味住咧，佢因為錢財利益而導致名譽掃地你睇佢個名譽係幾差咧文書官司纏身，好似合同詐騙偽造文書或者財產侵權呢啲起訴佢都係好容易有發生嘅。咁幾時會面臨牢獄之災咧？喺八字中咧，要官司咧從真正嘅判罪、判刑、坐監咧，必須咧滿足以下流年大運嘅引動。傷官見官嘅流年當大運流年咧突然間出現水官殺嘅時候咧，命局中強旺嘅戊土咧就會立即群起而攻之，形成傷官見官，官為禍百端呢啲代表住隱藏住嘅違法行為咧，會東窗事發被執法機構咧當場起訴啦。
歲運咧三刑或者衝入夫宮咧，亦都會令佢惹官司嘅喎。例如子水流年、子午卯三刑咧，酉金卯酉相衝啦。當流年猛烈衝擊日支卯木夫宮，同即係嗰個印星啦，代表咧夫妻雙方咧矛盾徹底爆發啦，升級為嚴重嘅流血衝突或者刑事案件啦，進而引到法院咧就要佢要判刑啦，對佢身旺咧頭戌地旺交加，火命人咧就最怕見到戌土啊！戌土係咩啊？火嘅墓庫啊，亦即係天羅地網。如果大運流年走到戌土、火土皆燥、強旺嘅比劫同埋傷官入墓咧，呢個時候嘅命理咧就失去自由，好容易俾人拎咗去坐監噶啦。呢啲就係強烈嘅牢獄信號啦。總結嚟講，呢個命格咧，由於傷官高透，加上全局無水啊，財星壞印啊，註定咗一生咧必有一次利令智分、情緒暴戾、無視法紀引起嘅重大法律審判。仲有就係、因為佢命中咧冇七煞星佢根本就唔應該結婚嘅，但係因為佢大運流年見水啊嘛，咁佢咪結咗婚咯，係嘛？佢係幾時㗎？甲辰年辰啊嘛，辰係水庫嚟噶嘛，咁佢又結咗婚啦。咁結咗婚之後，流年一過咗咧，佢就唔中意噶咯，想離婚噶咯，一結咗婚冇幾耐就講離婚噶咯喎，佢極容易因為配偶同埋他人發生激烈嘅利益或者肢體衝突，最終咧被人哋咧拉去坐監嘅，目前咧佢處於敏感嘅司法博弈期我哋可唔可以估計下佢判刑長短咧？睇一睇佢八字裏邊咧，從流年運勢嚟講咧，深受咧傷官見官同埋財星壞印呢啲空象影響嘅。綜合現實嚟睇咧，佢涉及同可伯喺屯門青田村嘅互毆案咧，係被控有意圖而傷人罪啊。何伯咧已經早前認咗罪，而何太咧就唔認罪，佢個案件咧就拖到下年2月啦。從命理角度嚟睇咧，佢嘅刑期長短咧，關鍵期咧就睇呢度啦。喺香港法律之中咧，有意圖而傷人罪咧，即係傷人17咧，係嚴重罪行嚟嘅，最高可以判終身監禁喎。睇一睇佢個命局啦，佢時干高透無土，年干己土啦，傷官旺嘅人咧，性格係好硬頸嘅，同埋好惡嘅，惡你可以話係惡啦。如果你娶個女人咧，佢傷官食神都透乾，而且係身強咧，一定係惡老婆嚟嘅，絕對唔輕易咧復原咧或者認錯嘅。呢啲佢錯咗都唔會認噶，錯咗咪講啲嘢講話唔關自己事啊，係你嚟定到我咁樣樣咯。呢啲正對應咗佢選擇唔認罪、硬拼到底嘅心理啊！佢淨係話我好驚啊，我受害者咁樣樣咯。佢係從呢啲咁嘅思想嘅，佢唔會有諗下人哋設身處地係咩感覺嘅。八字之中咧，財星壞印啦，辛金克卯木啦，印星係代表生路同埋庇護啊嘛。喺唔認罪嘅情況之下咧，一旦如果控方證據確鑿咧，佢將失去認罪扣減1/3嘅刑期噶嘛。喺法律嘅和理情調解機會咧，命局身旺無官啊嘛，全靠傷官同埋執法機關硬碰硬。一旦定罪咧，刑期咧絕對唔會係幾個月嘅判刑嘅，極可能係睇佢個八字裏邊咧，極可能係面臨2至4年嘅實際監禁嘅。嗱，喺2027年佢會判刑流年咧交戰喎，關鍵審判期咧，因為嗰陣時咧係丁未年
下年2027年咪丁未年咯。佢同任人月啊，任人月開心喺個命理上咧係極其凶險嘅關卡嚟嘅，因為點解啊？2027年2月咧係任人月啊嘛，流月咧天干壬水喎，正官突然間走咗出嚟喎，係咪？佢平時佢流年大運都唔見水喎，突然間喺個天干嗰度咧，喺2月嗰陣時咧就咁啱排到期係要去審判嗰陣時係任人月嚟嘅喎。呢個時間佢嘅時柱咧戊土雙官，哇！見到有水喎，即刻撲出嚟噬佢啦，係嘛？形成最典型嘅咩啊？雙官見官，為禍百端啊！印星咧就被徹底拔除啦，流月寅木同埋流年未土咧，命局咧合成咩啊？佢個未土同埋流年啦，就形成咧午未化火啦，寅午又化火啦，係咪啊？但係命局辛金咧反手克制寅木啊，變成寅申相沖啊！嗱，2月嗰陣時係寅月嚟噶嘛，係咪啊？咁夫妻宮卯木咧代表名譽同埋自由噶嘛，喺滿盤嘅火土夾攻之下，毫無立足之地喎，係咪啊？講多一次啊！嗱，因為2月係流月，2月咧2027年2月逢係2月都係人嘅嘛，屬於係咪啊？咁係任人啊嘛，咁佢嗰個正官走咗出嚟啦，咁咪俾嗰啲土噬佢咯，係咪啊？咁佢寅木同埋流年未土咧，命局咧午火咧意圖化火啊，整大個火佢啊，佢自己見到寅木，喂，夾手整大個火佢啦，係咪啊？打呢場仗啦，但係命局咧時之辛金唔制喎，反手咧嚟克翻佢嘅寅木。你要知道人生係相沖噶嘛，係咪啊？喺滿盤嘅火土夾擊底下咧，水係毫無立足之地嘅。2027年2月嘅審訊咧對佢極其不利嘅，不認罪嘅策略咧，非但冇辦法幫佢脫罪，反而會引起雙官見官嘅狂妄態度，引發法官嘅反感。刑期長短嘅決定因素咧，如果佢夾硬撐到底唔認罪咧，流年丁未咧加劇咗八字中火土嘅燥氣，代表一意孤行加強咗佢火丁火喎。喺2027年咧被判罪名成立咧，法庭失去輕判嘅理由，刑期咧估計都會有3年左右啦。若果退一步，後期改認罪佢又會點咧？咁我先講唔呢一度啦。咁曾經好多人咧喺網上都講過啦，佢話佢因為咧阿可伯咧已經唔喺度啦，咁變咗咧冇咗呢個有力嘅證人咧，咁可伯咧以前咧落咗個口供咧就唔可以做呈堂證供啦，咁變咗咧告得佢入嘅機會咧係微乎其微，甚至無咧係可能會撤銷控罪咁樣講嘅喺網上高。但係你大家諗下喎，佢由雙入19咧轉做雙人17咧，係喺阿何伯咧未答應做污點證人之前咧，佢嗰度控方咧已經將佢雙人19換成雙人17噶咯喎，而且法官當時亦都問咧究竟你哋有冇足夠證據鋤佢係雙人17噶？咁應該答案就係係夠料鋤佢啦，唔係點會無端端將雙人19變成雙人17啫？我哋而家睇到嘅證據咧，就係可伯咧佢個證供咧已經變成全民證供啦，就唔可以變為有力嘅證據啦，因為證人同埋證供都冇咗啦。咁但係控方佢手上嘅證據咧，可能佢仲未拎出嚟俾我哋睇嘅喎。係咪啊？或者當時有一啲有力嘅證人，佢而家未公佈俾我哋知啦。或者佢有一啲閉路電視影到，我哋而家都未知喎，佢唔會拎出嚟俾你知噶嘛，因為嗰個案件都未開審，係咪啊？咁所以咧，到時咧應該係非常之精彩嘅。如果佢係咁有咁
有力嘅證據，覺得佢係將傷人19轉為傷人17咧，係應該有好多我哋而家未知嘅證據嘅。咁退一步諗啦，如果佢改期後期咧改口供認罪又會點咧？如果佢開審之前咧開庭之前咧因感受到巨大壓力而選擇認罪咧，配合佢唯一嘅印星盲目尋求一絲生機咧，刑期有機會壓低至1至2年嘅。但係佢會唔會認罪咧？因為佢有其他嘅人咧係極力撐佢嘅，話佢係會冇罪嘅，同埋近期網上嗰個所講啦，好似頭先我所講啦，因為何伯嘅離世咧對佢非常之有利嘅，咁佢更加唔會認罪嘅。總結嚟講咧，呢個八字咧喺2027年丁未年咧遭遇到雙官見官嘅全面爆發。由於命主係帶有極強嘅傲氣同埋自戀特質啊，佢唔輕易妥協，呢種性格咧直接咧推動咗官司走向最壞嘅結果。2027年2月決定佢係咪要入獄咧？我哋都期待睇緊究竟係會有咩嘅結局，同埋當時嘅判決係有幾咁精彩啊！